你人哋都拒絕認你啦，咁你依家叫勸喎，咁你不如咁樣啦，你勸下銀行啲人俾晒啲錢我仲好啦，咁樣勸化。你哋咁樣打橫嚟講啊，咁唔通我死咗佢就好咩？你打橫嚟講啊！點解我而家仲有機會補救？你生得你又唔養，生你又唔養。咁人都有錯噶嘛，係咪？咁我想問你嗱，你收聲，我問你，你依家呢頭家你搶咗人哋嘅老公，你有冇生細路出嚟？我冇。哦，唔怪得啦，揾你養老啦。冇可能，我冇錯，我唔會。我講一個好真實嘅例子，係我姨甥嚟嘅。我姨甥係好，即係佢出世咗個零月嘅時候咧，就因為家暴，我家姐同個前夫離咗婚。咁我個姨甥直至到舊年大學畢業出嚟做嘢啦，跟住呢個養父咧就通過各種各樣嘅渠道去聯繫翻我呢個姨甥。佢24年嚟冇揾過仔噶，一分錢都冇養過噶，消失咗。然之後24年之後嘅今日嘅上2個月，佢就通過各種各樣嘅方式去揾翻我姨甥，甚至出埋機票嗌我姨甥去見佢。咁我姨甥亦都係抱住想知佢老豆係一個咩人去見咗佢。見完翻嚟之後，佢同我講：佢話阿姨，我唔會認呢老豆，佢認我翻嚟，無非就係想我同我養老，因為佢依家已經知道我出嚟做嘢啦，知道我有能力開始揾錢啦。如果佢要認我嘅話，我阿媽一直都冇搬，一直都喺嗰個城市，而且大家嘅親戚朋友大家都識得嘅。點解佢唔揾我？點解依家我大學畢業先翻嚟揾我？佢就為咗養老。所以我絕對相信呢一個咁樣嘅呢個咁樣嘅女人，揾翻阿嘉怡，邊個係為咗養老？喂，你好怡玲，嗰個妹妹走咗啊！個妹妹喺邊度啊？我有冇講？我喺度。哦，冇啊！我淨係想講咁錫個女，點解個前夫走嘅時候唔接翻嚟咧？其實個女唔係嬲佢個，即係唔係嬲佢以前拋低佢啊，因為以前佢阿爸係爛賭係唔啱嘅，但係個爸走嘅時候應該接翻個女翻嚟，咁多年不聞不問，真係不配為人母啊！真係。二玲，我都話佢阿媽唔係翻嚟認佢關心佢，佢未講出個重點，佢絕對係想昆個女翻去，係有目的性嘅上嚟。重點我問下你，我問你呢個阿姨，我問下你，點解你勾咗人哋嘅老公唔生仔嘅？我又唔明嘅喎。連唔到上嚟係咪啊？佢走咗落去嘅喎，佢咪唔識整啊？定有電話 cut 咗落去啊？連翻上嚟啊！呢個姐姐如果唔係嘅話，唔連你嘅喎。喂，我想同嗰個連麥嗰個女人，呢個女人講咧，夜場嘅女人唔係喺夜場做嘢嘅女人，唔係個個都好似你咁壞。我識得有幾個係喺夜場賣打吉一嘅，但係人哋好正直嘅，人哋好潔身自愛嘅。倒數嗰個係邊個嚟嘅？倒數第一咪。你好啊，小燕姐姐。你係咪嗰個？你係邊個啊？我係何蘭啊。我唔認可佢哋咁樣啊，咁各有各嘅生活。咁我而家錯咗，我係好珍惜嘉怡噶，睇到佢而家咁嘅情況，唔需要你珍惜啊！你到底上嚟認翻你個女係咩目的性？你坦白啲，你呃唔到嗰啲群眾嘅眼睛係雪亮嘅。嗱，我問你個重點，嗰隻媽媽嘛，係咪？梗係父母都係睇到自己仔女都想。咁7歲嗰時點解你唔認？做咗咩啊？去咗邊度啊？你前夫走嗰個時點解你唔會認？你依家先話認翻女？我哋翻就做一個好重點嘅嘢。佢講話佢而家個老公見到佢個女響嗰度賣嗰啲8+1，係咪佢個老公睇啱咗佢個女咧？唔係啩？你咁你都諗得出嚟，二玲，你仲係個好人嚟嘅？唔係，小燕啊，呢個媽媽真係帶目的性啊！佢絕對唔會話關心個女先翻嚟認女嘅，絕對係有陰謀嗰隻。嗱，我問你呢個阿姨，我問你呢個重點，點解你既然都勾到人哋嘅老公翻嚟啦，咁你勾咗翻嚟啦，點解你唔同人哋生翻個仔女嘅？我唔明呢一點，我唔明。咁我已經經歷咗咁樣，邊度想再過痛苦嘅生活啦？係咪？咁我而家都係想為阿嘉怡。咁你有痛苦過咩？生活佢生活費。喂，我問你嗱，我問你正面答我，你有痛苦過咩？你連責任都唔負，你痛苦無線咩？你痛苦啲乜嘢啫？唯一樣嘢，佢生活費，我點知佢生活費去唔到佢嗰度咧？我係俾佢停嘛，係咪？你俾咗邊個啲生活費啊？你唔係俾你喺邊度俾啊？你俾喺邊度啊？停一下先。咁你而家個老公當初咪唔接受你個女，而家老公接受你個女啊？定係點樣啊？我而家經濟好啦嘛，我搵到錢啦嘛。咁你個老公咩態度啊？你講咩態度？而家咩態度啊？冇仔生。係啊，佢又真係冇得生，咁呢個係事實。咁阿嘉怡實就係我生噶嘛，咁我係佢嘅親媽媽，我而家搵到錢啦，條件好啦，係咪？咁嘉怡大晒啊！而家嗰個媽媽又一身病係咪？佢自己以前都唔係咩好嘅，係咪？都係陪佢好咩嘅。我唔想你咁我落喺咁嘅環境度啊，做我嗰啲傻事，過我嗰啲錯嗰啲生活，我唔想我睇人哋。你而家翻嚟搵翻我，你目的係乜嘢啫？你當我走嘅目的又係乜嘢啫？你本身你唔帶埋我走，你就咁樣走去追求你自己嘅生活。
你就係想揾個第二個，你去破壞人哋嘅家庭，佢就係俾你養我一個家庭，諗住同人哋生翻一兒半女，點知對方冇得生，你而家翻嚟揾翻我。你聽唔聽得到啊？你講下曾建月。嘉怡佢就係揾你術養老，你冇理佢。我唔會理佢㗎。如果你諗下，佢7歲已經唔要我啦。如果對方同佢有仔生嘅話，佢有細路仔，佢點會翻嚟望我一眼啊？佢而家咁樣翻嚟揾我，係因為佢年紀大啦，對方又冇得生，佢冇仔送終啊。嘉怡，我問下你，佢嗰個老公咧，依家搶翻嚟嗰個老公咧，同佢前妻都冇生仔女嘅咩？我唔知。咁你又話佢冇得生嘅，你又知佢冇得生嘅？咁我而家就係佢講俾我聽話，佢而家冇仔女。阿嘉怡啊，你呢個養母咧，有冇即係你爸爸走之前咧，有冇同你哋一齊生活㗎？冇。但係佢係，我知道佢係識我爸爸。其實咧，你呢個親母啊，你嘅親生母親咧，佢本身佢係一個非常之無情無義嘅人嚟嘅，然之後佢又要去教育你做一個無情無義嘅人嚟嘅，我話俾你聽，你呢個生母好犀利嘅，話俾你聽。我從嚟都未有聽過一個父母咧去教自己嘅仔女去做一個無情無義嘅人嘅，話俾你聽，我真係第一次聽嘅啫。我係石頭爆㗎，我都唔願意承認呢個親母啊。朋友咧，係啊，唔可以咁噶，嘉怡，我係你媽媽嚟噶，我而家媽你條命啊嘛，你係媽媽嘅責任咩？佢教佢去拋棄佢自己個養母啊！如果唔係佢嗰個養母，可能嘉怡死咗10000年啦。嗱，第一樣嘢你仲睇唔起個養母做邊一行啊？入過去踩衣車都係因為保護你個女陣，你咪 short 㗎。人哋做嗰一行又點解人哋有義氣啊？人哋有血性啊，你冇人性啊！阿嘉怡啊，你要為你前途着想啊！你而家咁樣，我唔需要你關心啊！我而家淨係想你唔好再嚟騷擾我哋咋。拉黑佢啦，嘉怡。你從7歲到依家，你作為一個媽媽，你做過啲乜嘢？你為嘉怡做過啲乜嘢？我都有，我都帶，你哋都唔知嘅，佢哋一樣有目的㗎。因此你又唔諗下佢係咪有咩目的？佢而家一身病，以前係做過乜嘢？佢點可以有乜嘢目的啊？養啊！佢咩目的？話俾你聽，佢養大佢嘅。佢依家要報人哋嘅恩，話俾你聽，呢啲叫做有情有義，你要報翻俾人哋㗎，唔係養大你之後你就走㗎啦。話俾你聽，冇人咁樣㗎，即係欠人哋啲嘢要還㗎。我都認可阿二玲講嗰句説話，小月。話曬我都係認同啊！前即係佢老公去到夜總會，就以為佢個女係嗰啲人。就由佢呢個死人媽媽就氹個女度去幫佢生，咁樣即係有呢個可能性。哇，咁樣都諗得到啊！佢到底係咩狀況啊？真係有呢個可能性㗎。唔係，我覺得係人哋唔夠膽講出嚟，真係明唔明？唔係阿嘉怡咧，咩呢個阿嘉怡咧，應該係醒目女嚟嘅，應該佢唔會話唔會話欺負到佢嘅。我覺得咧，呢個蘭姐應該係想認翻佢嘅啫。所以我話佢呢個生母上嚟唔係話7歲就開始做一個漂泊嘅女孩長大。佢梗係醒目啦，你阿嘉怡唔醒目，唔會做到依家咁一個成就嘅，唔會夠嘉怡好有骨氣啊，做到大學㗎。佢絕對係帶目的性好強嘅。我都話我㗎，咁佢嗰個，因為你都唔係人品，你唔配做人哋媽媽。佢一樣有目的㗎，你絕對係有目的性。佢又咪係，佢又想有目的為佢養老，係咪？嗱，停下先，咁點解當初你個前夫走嘅時候，你唔去接翻嘉怡翻嚟啊？咁我都有我嘅難處噶嘛，你話接就接咁樣嗰啲嘢唔可以講㗎嘛。係你個老公唔同意啊，定係你唔想接啊？而家你個老公同意啦嘛？你老公見到嘉怡大個啦，生得靚係嘛？我有錢啦，咁我肯定想佢好啦，係咪？我係真心嘅係佢媽媽，我點會害佢咧？咁你而家嗰個人哋而家唔需要你養啊！一身病啦，係咪？佢而家先係咁後生，佢要去嗰啲地方做工嚟為佢啦。當初你對佢愛理不理，而家佢識你老鼠啊！嗱，二玲，我同佢講幾句啦，何玉蘭，如果你想你個女好，你唔需要嗌你個女翻去。你講得咁關心個女，何玉蘭係你老鄉嚟嘅 Sam 哥，有佢食嘅。如果你係對個女好，你點解唔攞啲物質買套房俾你個女？係咯，點解俾啲錢存啲錢俾你個女？點解又唔問下佢？而家佢個媽媽係之前係做乜嘢嘅？係咪？依家又一身病啊！你唔諗下咪？你唔好理人哋做乜嘢，人哋做乜嘢都好，人哋都係幫手養大我啊！我教你。點解你唔攞錢買套房俾你個女？大家唔好扯咁多，我出個主意，我教你。既然你亂咁樣嘅，你冇嘈，等我講。嗱，既然你唔想你個女喺嗰度上班，你俾夠錢你個女順便啦。就無論佢嘅養母做過乜嘢都好，佢都係養大你個女，俾夠錢等佢醫病。你個女翻唔翻嚟一回事，你希望你保證到唔好俾佢喺嗰度上班，你俾錢佢，你唔好俾雞碎咁多一大嚿錢，明唔明？明，我都想咁樣做，所以你你俾得幾多？你俾得幾多？你講幾多先？要講個數。要話小袁姐姐嚟同我評下你，勸下我。你哋一味開口埋口講錢，我自己梗係想會有我自己解決嘅方法啦。咁你諗住俾幾多啊？咁我要睇阿嘉怡個情況噶嘛，我能夠令你俾到幾多，我都會去諗辦法滿足佢噶嘛。只要你幫我勸到。咁你能夠俾幾多啊？冇翻嚟，冇喺嗰度上班。最少都幾萬，
係嘛？你阿你蕉聽唔啊聽到先？你聽唔聽到佢你食講乜電動句説話？啊？咁我做乜只要你哋勸到阿嘉怡翻去啊，當我你勸阿嘉怡知唔知呢句説話咩含義？佢話只要阿嘉怡跟佢翻去啊，所以佢嘅目的性係好強。真係我懷疑佢老公見到阿嘉怡喺夜總會睇，當阿嘉怡係嗰啲人。我係冇得生家婆，家母唔同意，你以為我又好咁容易過生活？係咪？而家我真係唔想話你，你真係去死佢啊！你又仆街。死火啦死火！唉，Sam 哥你害死我直播間啦，Sam 哥。喂，嗰個人哋個老母啊，你係咪田地冇米田共食啊？冇噶，我篤俾你食啊！死火！準備封啊！我呢度。嘉怡唔可以咁樣啊！你要聽我啦，我真係你親媽媽係為你好㗎。你而家咁嘅狀況真係，我同你講何玉蘭心痛啊！我阿媽係冇錯，佢係做過鳳姐，但係佢做鳳姐係點啊？佢做鳳姐佢都養咗我10幾年，我寧願認佢做阿媽，我都唔想認你啊！嘉怡，你因為你前途着想啊，嘉怡，我而家都嚟補救，都嚟認錯，點解你唔可以咁樣㗎？你聽下小燕姐姐講啦。唔係所有對唔住都可以換嚟一句。我而家都唔夠膽講嘢啊，封號啊我。其實公平嗰嘉怡最需要你嘅時候，你喺邊度？嘉怡最需要你嘅時候喺邊度？唔係我設置你唔能連線嘅小 M。嗱，我講多一句，我就落俾其他人上嚟。其實公平啲人講話幾百萬。你封咗號啊！呢個小 M 你違咗規啊，連唔到啊！唔係，其實嗰啲咧都係即係好假，不如實際啲啦。你攞到即係30萬起步嘅話，有得商量。呢啲係我嘅家事，我會諗辦法嘅。睇下咁我而家嗰個媽媽都搞到佢而家唔做親媽啦，係咪？點解要幫我勸啊？嘉怡要認翻個親媽啦，親媽點會害佢咧？係咪？佢而家咁嘅狀況，佢嘅前途要自己諗下㗎。我點可以讓佢行我啲舊路咧？其實你知唔知道啊？阿嘉怡最希望即係最需要乜嘢啊？而家嚇最需要安全啊，又安咁抵死啊！你話燉到你咁樣，你咪咁燉嘅，最需要安全。你俾人哋幫你解決。如果最需要乜嘢？而家阿嘉怡，不如我講俾你聽，我需要乜嘢啊？好唔好啊？係需要母愛，冇乜鬼愛啫。同埋銀紙啊，幾萬蚊。佢要救佢媽，佢要俾醫佢阿媽，咪要呢啲嘢，咪佢使鬼去夜咩場啊？啱唔啱啊？你攞30萬出嚟俾佢啦。係咯，嘉怡姐姐講得啱啊！嘉怡，小燕姐姐都體會到啊，理解到啊。嘉怡，我理解到你俾啦，姐姐你俾幾多啊？罰咩你？嘉怡，如果佢攞30萬出嚟俾你，你可唔可以唔喺嗰度上班？嘉怡，你倒數第一個阿叔，你講下嘢阿叔。呢件成日咁樣教嘉怡，唔係阿叔啊，叫我攞幾廿萬。阿嘉怡俾咗嗰個咩？咁我都心唔甘，我啲都係辛苦錢嚟噶嘛。咁你話你有錢，即係有招你。你唔好出聲字，倒數第一個妹妹，你講下嘢，妹妹。我覺得最搞笑嘅就係一個拋夫棄女嘅女人做人哋嘅小三，佢竟然去詆毀一個曾經唔理佢做過咩工作都有養大佢女嘅人。呢個人咧，佢咪人呢個咩畜咩生啊？即係嗰個女咧係做得好啱嘅，即使係黑食都冇要佢嘅錢。唔係㗎，唔係㗎，而家咁樣我同你講啊，嘉怡，如果佢肯咧幫你俾住錢嚟養住媽媽，然之後供你讀大學嘅話咧，你咋臨去？俾啊！咁你叫佢俾啊！嗱，而家幾萬啊，幾萬攞嚟做乜？直播間有咁多人喺度聽住㗎。你話你啱啱有個姐姐話提議話俾30萬，你攞30萬嚟啊！攞嚟睇下，我睇下邊個口爽荷包立。口講啊，要口爽荷包立啊，姐姐。啊，最多啊，有冇聽到啊？唔係啊，蘭姨啊，蘭姨，你聽我講啊，蘭姨，你而家我話俾你知，以後呢個嘉怡咧不得可了，因為咧佢先至大3咧，佢已經咁叻啦啲口才，以後行出嚟咧，如果唔係 CEO 咧，都 CFO 嚟嘅啦，真係嘅。係咯，講真嘅，前途嘅。咁你知道佢有前途嘅，你可唔可以咁樣啊？你可以全部墊付晒咧，佢嘅養母嘅醫藥費先，等阿嘉怡出咗去，然之後慢慢地幫你騰咁樣咧，你哋可能咧就會好傾啲。哇！我都辛苦幾十年，我嗰啲都係辛苦錢嚟嘅喎，係咪？你口爽荷包立啦，嘉怡咪話你口爽荷包立啦，你咪就係咯。我人啊！咁你想點啊？咁你又話想個女去向你靠近，但係咧你自己得把口，然之後往外推，咁你到底有咩目的？就算人哋啊，我用咩啊？個養母咁樣需要好嗌人嚟有用翻個父母責任啊嘛，你都冇用就係話。係咯，人哋替你做咗咁多年嘅父母啦。而家嘉怡而家咁嘅態度啊，我一俾咗佢30萬佢啊，佢咪即時可以墊咗出去，係咪？咁你可以分期噶嘛，佢需要醫嘅，咁你咪每個月俾幾萬咯。阿蘭姐，你都要認翻我呢個媽，
要我媽咪做，我翻嚟住我先放心㗎。